我係香港嘅粵劇演員，我叫做鄧美玲。呢一套《平貴我在等你》呢，就係除咗我哋傳統嘅廣東粵劇嘅演繹之外呢，亦都加咗好多劇場嘅元素啦。咁有個佈景嘅調動啦、燈光嘅配合啦，亦都有好多新嘅曲詞啦、鑼鼓啦、音樂啦，去加咗入去，去加強我哋嘅演繹，加強我哋嗰個情緒。咁因為今次咧有好多觀眾係第一次睇戲啊嘛，咁可能唔知你嗰個來龍去脈啊、前因後果啊，咁所以咧阿 Mo Sir 咧係加咗兩位説書人咧去介紹王寶釧同埋薛平貴佢哋嘅經歷啦，佢哋點解會分別啦，點解又重逢啊咁樣，咁所以咧就係好適合一啲初接觸粵劇或者係一啲粵劇嘅老觀眾。我相信佢哋都會接受呢一個演繹嘅。個心態都好好嘅，即係佢唔係凄涼嗰隻，唔係咁凄涼，即係佢自己識得照顧自己嘅。王寶釧咧係出身自大戶人家啦，自小係知書識墨啦，又成廷訓啦。咁佢以嗰個年代嘅女性咧，一定係好受家庭嘅影響啦，自己唔可以有咩主見啦。我哋今次呢個《平貴我在等你》呢個劇目裏邊咧，王寶釧咧係好有性格啦，好有主見啦。雖然佢係要拋繡球去選婿。其實佢心目中咧已經選擇咗薛平貴，所以佢將呢個繡球咧係盡量拋咗俾佢。佢自己都係對自己嘅選擇係好有信心。咁所以咧佢薛平貴去出征之後咧，佢都係苦守18年，好有信心去期待薛平貴嘅翻嚟。我好開心可以飾演呢一個咁有性格、咁有主見嘅王寶釧，同我哋平時所演繹嘅王寶釧係唔一樣嘅。咁喺呢個過程之中，我即係自己都得益良多啦。咁佢會話俾我聽，每一段落，呢一段王寶釧個心態應該係點樣？邊個重點？直接啲，咁而佢三姐啊！如果你太遠咧，點樣睇到個眉目傳情咧？係咪啊？你係睇到佢，哎呀，原來佢眼神都仲係咁有咩嘅喎？係咪啊？對於我去演其他嘅戲咧，我覺得係都十分有幫助。平貴別窯咧就保存傳統嘅口白啊個過程比較多嘅。咁而好特色嘅咧就係平貴回窯呢一段。18年後，薛平貴翻嚟揾王寶釧。咁以往我哋嘅王寶釧咧就要受到薛平貴戲弄啊、試探啊。咁我自己去演繹我都覺得好無奈。哇！我苦守18年都要俾你咁樣去試探咁啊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好特別，好有性格。不妨事。有一句對白咧，我好中意嘅就係不妨事。薛平貴翻咗嚟啦，同王寶釧大家溝通之後，王寶釧知道佢係做咗西涼駙馬，咁亦都係從中知道原來嗰個西涼公主咧又後生咁多喎，又待佢好溫柔喎，咁原來薛平貴咧又冇講俾佢聽有我呢個糟糠妻子喎，咁呢個王寶釧其實好鎮定，不妨事，你唔講唔緊要，點解你唔帶佢翻嚟見下我啊咁？咁係好似好不經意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內心當然係好多自己鬥爭啊，好多。咁你翻到嚟，你又要我去跟埋你去西涼，咁我去唔去好呢？我定係苦守繼續喺度好呢？如果我繼續喺呢度，我又做啲乜嘢呢？咁唔一定話你要去，你發咗達我就要跟你去咩？唔一定。喺呢個年代嚟講，呢個王寶釧咁有性格、咁有主見呢，係應該係得到更多觀眾嘅共鳴。